我唔可以談戀愛，更加唔可以為男人流眼淚。唔好問我點解，因為我係馬小玲。我係一隻生存咗幾十年嘅僵屍，見得太多，亦知得太多。我都曾經愛過，但係而家愛情對我嚟講，實在太過奢侈。如果你唔想俾我知道發生咩事，咁你就唔好講。如果你唔想我望到你，咁我就唔望。但係我唔可以冇咗你㗎。真心話，阿秀係咪好靚啊？你一啲都唔靚，但係你係一生中最重要。如果有個男人不顧一切都唔肯放開你隻手，做女人嘅應該好開心先係啱。但係如果呢個男人同時又拉住另外一個女人隻手，而嗰個女人仲係你最好嘅朋友，咁你又會覺得點？我永遠都會忘記呢一個夢係屬於方天佑同馬小玲嘅。喺世界快將毀滅消失嘅時候，我終於明白到，我留喺呢個世上就係為咗呢一個夢。千秋萬世，至死不渝。能夠同一個人擁有同一個夢想，係一件幸福嘅事。但係如果同時擁有兩個夢想呢？方天佑同我講過，同我相識嘅只需要咁長，我經歷實在太多，就算相聚短暫，亦可以令人死而無憾。天后又同我話，如果佢揾唔到呢個世界，接我留戀嘅地方，我就會魂飛魄散。大哥，我已經揾到，我留戀嘅就係你。有得揀嘅就唔係愛情，我哋相識過，傷心過，分開過，但我哋大家從來都冇放棄過。就算下一秒仲係世界末日，只要佢未嚟到，呢個就唔係事實。事實只有一個，就係喺呢秒鐘，我哋仲喺埋一齊。方天佑，你一定唔可以放棄，因為我已經唔可以失去你。有本事入嚟，我轉頭唔驚你㗎。隻手唔好攬咁高啊！我同你唔係好熟嘅啫喎。你做低咩人？由依家開始未得我批准，你唔准死先過我 ，OK？你識嘅咩？我唔知點樣話俾你知，我嚟帶你翻去2004年。你睇下，呢個就係我夢裏面見到真正嘅你。亦都係我嘅夢，我仲以為永遠唔會實現。
係我哋生死兩難處。誅仙陣就係了結我哋宿命嘅地方。點解殺我嗰個唔係你？地下呢，我闹巧全穿帮了，有出点急难。咁總括嚟講，今次我覺得拍呢一個《殭屍3永恆國度》，俾到我一個其實幾深嘅體驗。我以前捱過好多戲，大家都見到我拍咁多戲啦。咁其實都好多戲都會好辛苦，但係呢一個《殭屍3》啊，頭嗰20幾30日咧，我哋係喺大陸先去呢一個北京譯院，咁啊有好多武打場面。咁亦因為呢個係殭屍3，我想俾大家觀眾一個新鮮啲嘅感覺。咁大家見我殭1、殭2都攞條命嚟搏啊，做一啲好危險嘅動作。咁殭3係做啲咩咧？殭3除咗危險動作有之外咧，我亦都嘗試咗好多我從未試過嘅威也，係複雜到我睇見就以為唔係我做，以為係替身做。跟住個武術指導話你做，咁我就同阿蚊亦都嘗試啦。我覺得首先喺武打場面裏邊，殭屍3係有一個前所未有演員做咁高難度嘅威也動作，包括萬綺雯啊、陳啟泰啊，同埋每一個人嘅角色都做咗好多頗危險嘅威也啦。今次我喺《我和殭屍有個約會3之永恆國度》裏面呢，我就飾演馬小玲。其實拍《永恆國度》拍到依家已經接近尾聲啦，當中真係有好多嘢可以值得回憶嘅咯，咁梗有啲開心嘅、唔開心嘅，又或者會覺得感動嘅啦。咁開心嘅就係，終於咁多年之後可以再拍翻殭屍，而係再同一班真係好有默契嘅同事一齊去做啦。咁開頭聽到可以翻大陸拍一個古城啊，哇戰爭咁樣，會覺得喺嗰度再拍一啲感情嘅戲啊，會覺得好浪漫啊，或者個環境一定好靚。但係去到嘅時候，簡直係有啲晴天霹靂嘅感覺。我今次會多咗一個 family， 我會有爹哋啦、媽咪啦，我有個未來嚟嘅女啦，我仲有個孖生嘅阿哥。咁我哋呢一家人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悲劇嚟嘅，但係到 end up 我哋始終都係認翻嘅時候，其實個場面係好感動嘅。
慈聖母咗6000年嘅心去製造呢班嘢出嚟，目的得一個，就係盡快將所有人變晒做僵屍。先鋒部隊所有都死晒。你唔係依家諗住放棄啊嘛？你睇喺度睇，仲硬過鐵鏈啊！你叫我哋點走啊？根本就走唔到，我睇唔到咩奇蹟會出現。我唔信阿馬小玲會輸俾姚氏聖母，我唔信阿馬小玲帶唔到你翻去2004年。可唔可以幫我個忙？大家都係前世今生，唔好講邊個幫邊個，你一定做到。就係唔好話俾馬小玲同馮生聽你見過我。點解？佢哋等咗咁耐都為咗今日想見你啫。我就希望繼續等落去。放天佑就係放天佑，箭頭就係箭頭，我根本唔可以代替你。冇天佑，我唔係天佑，我連扮佢嘅資格我都冇。我唔係放天佑。俾一個真正關心自己嘅男人攬住嘅感覺真係好。可惜我唔係人王，可惜我都唔係王人平，你都感覺到啦。我嘅喜怒哀樂愛護欲已經開始漸漸消失，我輸咗啦。冇理由㗎，瑤池聖母冇咁容易認輸。呢塊土地就係因為800幾年前自己朱仙鎮種落嘅一滴心血，一切都係自栽嘅。最快能夠愛上我嘅人，就只有同我心意相通嘅你。你一直都喺我面前做嘅你，戲係假，但情係真。只有我同人王結合嘅愛，只係拯救世人嘅真愛之源。對唔住，原諒不破。我人王而家只願起誓，我對你嘅愛係唔會改變嘅，係永遠唔會改變。你我曾經對天地起誓，以天地為證，但係天地未變，你對我嘅誓言就已經改變。因為我嘅心已經變咗，點解要我親自將不死仙藥餵俾佢食，然後親眼睇住佢飛升月宮？點解你要咁殘忍？你唔單止唔俾我同我中意嘅人喺埋一齊，你仲要令到佢不老不死，然後打佢入凄冷嘅月宮入邊，永遠面對孤獨。點解你咁狠毒？根本唔配做神。我同你相識咗千萬載，點解你仲要唔信我？就係因為你太愛我，所以你同我每講一句說話都係講大話。我要同嫦娥報仇。你要同嫦娥報仇，即係要與神為敵。我唔單止冇呼吸、冇心跳嘅活死人，因為我從來未俾人愛過，我亦都從來冇愛過任何人。或者佢唔會中意我，但係佢係唯一一個令到我有心跳感覺嘅人。姜衫裏邊咧就因為有古裝啦，有時裝啦。古裝我個名咧叫懸顏不破，咁時裝咧就叫懸不破，咁即係改咗個字咁啦。就係時裝做一個古董商人嘅。咁我其實最大嘅感覺拍姜衫咧就係因為其實拍姜兒咧都係2000年嘅事啦，咁即係隔咗4年先開拍。咁我覺得其實姜衫都醖釀咗好多年啦，大家都希望拍啊，公司都籌備咗好耐。咁同埋，我覺得如果2004咧再唔拍僵屍咧，再2005年仲拍咧，我哋個個變晒老僵屍。咁所以你話拍姜4、姜5有冇機會啊？真係未知之數咯。所以可以拍得成姜3，可以開拍得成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，好滿足。我喺《殭屍3永恆國度》裏面咧飾演嘅角色叫瑤池聖母。咁呢個聖母咧就唔係一個人嚟嘅，係一個神嚟嘅，係一個掌管呢個疾病同埋死亡嘅女神啦。咁亦都係因為咁樣，佢嚟到凡間去散佈疾病嘅同時咧，識咗呢個世界上面嘅第一個男人，就係人王鄭浩南啦。咁啊產生咗第一段嘅愛情。咁其實瑤池聖母呢個人嘅性格咧，就其實佢係一個好執着，尤其是係對愛情方面好執着嘅人。咁所以佢對人王一段愛情投入得好緊要啦。咁當人王變咗心之後，咁佢亦都會因愛成恨啊。咁可以話係一個好悲劇嘅人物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好高興咧，就幫呢個《我和僵屍有個約會》嘅第3輯係永恆國度咧，幫佢哋去做Silver Accessories 嘅。咁今次咧就好特別啦。咁由於蚊蚊同埋阿趙啦，都係我哋啲好朋友啦。咁所以今次係特別咧，我哋邀請翻咧日本同埋澳洲嗰方面嘅設計師咧，就幫佢哋去 design。呢個我最難忘咧，就係有一場戲咧，就係同呢個好多人一齊咧就吊威亞，吊到仆喺度咁嘅爭啲，咁就喺嗰個 location 度咧，就夜晚喺將軍澳嗰度咧，哇！喺拍咗3日都未拍完嘅。至於今次拍殭屍3嘅趣事咧，我最深刻就係有一場我同瘦仔嘅親熱戲嚟嘅。咁其實本身咧，我同佢咧就應該好有默契嘅啦，拍咗咁多集，但係咧唔知點解
幾年之後冇見，今次見翻細路仔咧，我發覺佢屙過咗好多，成個女人咁。咁樣咧，我拍之前咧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緊張嘅，但係我見到佢嘅表情咧，由嗰一日開始已經緊張張，我都唔知咩事咁樣。到拍之前咧，佢突然之間拎支漱口水出嚟俾我，麻煩你唔該做衞生。即係咁耐戲以嚟，我係第一次俾對手要求我做衞生，漱口先啦咁。嗱，《殭屍3》呢個劇集嘅靈魂咧，可以話係創新，劇本創新啦，特技創新啦，拍攝嘅方法咧亦都好創新嘅。就算連主題曲啊都好創新嘅喎，有幾新？大家一齊聽聽我同女高音馮夏賢嘅合唱咧，就知道㗎啦。或許在無限國度，能讓一雙戀人活着不老，無需再裝一身的驕傲，留低嘆息在昨夜城堡。痛着你這樣愛一個人，身心會力竭人，承擔不起回憶的種種細膩。想你開心快樂，再憂鬱顧忌，一切都經過後，準我可以陪伴你。尋覓花開的香味，尋覓散夢香。乘着風，手執千古的鋒刃，言說過去種種的不幸，這夜